紹喺台上正中間嘅就係 Eva Lee 李雷綺華女士，係我哋今次街會嘅大會統籌，勞苦功高，大家掌聲，多謝 Eva Lee 辛勞嘅，令到我哋有一個咁愉快嘅街會，多謝 Eva Lee。Eva Lee, our